Hello，今日我哋喺呢條方向發現到一條紫砂蛇。佢雖然係有毒啊，但係咧性情溫順，並唔會亂咁攻擊人嘅。而呢一條咧唔係青竹蛇啊，係叫做小翠青蛇，佢冇毒㗎，而且性情溫順怕醜。日光日白俾我見到佢，我真係好感動啊！你睇下佢，真係好 Q Q 㗎。而呢一條游緊水嘅就叫做水栗蛇啦。睇佢個樣雖然有啲恐怖同大條，但係佢都係冇毒，而且性情溫順，唔會亂咁攻擊人㗎。最後想介紹呢一條係紅脖游蛇 BB 啊，佢色彩鮮豔，有毒性，但係並唔會亂咁攻擊人㗎，因為佢哋太怕事啦，所以我哋係唔需要咁驚蛇㗎。今次講住咁多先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